呢套出租屋咧，最大嘅亮點咧就呢個景觀真係無敵啊！咁好多香港或者華僑嗰啲人翻嚟呢度租樓咧，佢哋嘅要求係比較高嘅，佢哋唔想求其都唔想將就，佢有個要求就係盡量景觀要好嗰啲。大家望下呢個景 O 唔 OK 啊？喺陽台呢度可以俯視成個中山富人區啊，嗰個屏東俱樂部啊，嗰個山咧就係五指山。聽講咧就係中山嘅龍脈所在啦。今日帶明大家睇呢個租樓啊，就帶大家睇緊呢個租樓啊，係屬於駿景峰啱收樓嘅業主咧，佢就想攞嚟出租啦。啊，最大嘅亮點都係呢個陽台嘅景觀啊。咁之前帶明接待過好多啲香港客戶同埋華僑翻嚟，佢哋都係唔想租嗰啲又逼又窄啊樓望樓啲樓，咁佢哋係有一定要求嘅，首先係景觀要求，咁咧。就係要靚景嘅，咁帶明大家睇呢個咧就係駿景峰900尺嘅一個屋。當然我哋睇到個樓咧係而家係未有家私家電入嚟嘅。咁咧業主都承諾啦，如果有人睇啱嘅話啊，佢係開價3500蚊啊，3500蚊咧去租到三鄉富人區嘅一套屋咧，都係中規中矩咯呢個價格，但係咧。3500蚊，業主係會配埋所有家私家電嘅。咁今日我哋睇嘅呢套樓咧係啱收樓，業主都未住，佢就攞嚟出租啦。當然租俾大家嘅時候唔係呢個狀況咯。啊，佢呢個只係未入家私家電。如果你哋邊個租咗，業主咧就全新咁去買嗰啲家私家電翻嚟俾你使用，包埋呢個沙發啦、啊電視啦、啊仲有呢個冰箱啦、冰箱咧佢係已經有咗噶啦冰箱都夠使嘅。咁呢個廚房啦既然嚟到呢度咧，呢度別有洞天喎。咁呢度咧仲係有個生活陽台俾大家放洗衣機嘅。咁帶明咧就同大家係咁細節咁親臨其境咁去影呢套全新嘅租樓俾大家睇。因為好多香港人翻嚟，首先同帶明講嘅10個有9個就話。要全新嘅，最好就冇人住過嘅，第一次出租嘅，就只能租呢啲咯。啱收樓就攞嚟租俾你啦。咁毫無疑問，呢個房咧，佢就喺屏東俱樂部旁邊，屬於富人區。佢主打就係第一次出租全新，以及咧景觀無敵。咁呢個房間咧望出去咧，喺房度咧就可以望到咁嘅景觀啦。開窗就見到富人區嘅別墅同埋個遠處嘅五指山，仲有水池，所以。租呢度嘅第一個優點就係景觀係非常之解壓嘅。咁咧可能有啲人就係要有景觀嘅要求。咁咧佢另外2個房都還 OK。咁呢個房呢個270度係可以望到嗰啲靚景嘅。大家望出去係嘛？所以如果想翻嚟租樓要租啲靚景觀嘅樓咧，就可能呢間就比較適合佢咯。當然佢呢個89方咧就係相當於900尺緊湊型嘅，咁洗手間係乾濕分離嘅，咁咧佢大又唔係好大，細唔係好細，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房咁呢個房咧呢個倉就細啲，咁呢度都可以望到別墅景觀所以言歸正傳如果有啲香港朋友或者華僑朋友，如果想翻嚟租嗰啲係無遮擋嗰啲樓咧，就只能望呢個噶啦呢個就係中山三鄉富人區，望高爾夫望富人區別墅嘅樓。咁咧以前呢度賣咧都係三鄉賣得最貴嘅，係賣到15,000蚊一方嘅。我相信好多人過嚟三鄉睇樓咧，都睇過駿景峰嗰啲一手樓。咁咧佢係三鄉咧係景觀最好嘅，亦係價錢最貴嘅。咁好多人咧就可能有時候就未考慮買住先，咁就住駿景峰。咁就只有呢間出租噶啦。目前嚟講，駿景峰為數不多可以出租嘅3房可以體驗下呢啲咁嘅靚景。喺呢度望出去係可以俾你一下子釋放工作嘅壓力以及生活嘅枯燥嘅，因為咧呢個景係無敵嘅。所以話言歸正傳，如果有邊個想翻嚟租樓想要啲景觀靚嘅，第一次出租嘅就可以過嚟睇下呢套駿景峰咯。
啊，呢個業主第一次收樓就攞嚟出租啦。好，咁呢期到呢度，see you。我70歲，見過好多有錢人，有啲係真有錢，有啲係假有錢。咩叫假有錢呢？就係帳上數字好多，但係個心裏邊係空，賺到錢唔敢花，怕使咗就冇啦。日日睇住股票、房產、匯率，覺都瞓唔好啊！呢啲叫錢替你活，你唔係錢嘅主人，你係錢嘅奴隸。咩叫做真有錢呢？唔係數字大，係用唔晒。你一年使100萬，你有1個億，呢啲就叫用唔晒。用唔晒係一種狀態，唔係你擁有幾多，係你需要得唔多。我年輕嘅時候亦都追過數字，後來發現數字係追唔完嘅。你賺咗1個億，又想賺10個億，賺咗10個億，想再賺100個億。咩時候係到頭呢？冇到頭嘅喎。後來我想明白，我需要嘅唔係更多，係夠用，夠用啦。數字唔會令你更快樂，但係會令你更焦慮。所以而家我唔追，陪屋企人做喜歡嘅事，拍喜歡嘅電影，教有緣人練功，陪有緣人活出生命嘅上限，但係會令到我快樂。真正嘅富有唔係錢多，係你唔需要咁多，你需要得少，你係自由咯。